我最憎佢哋留我喺後邊啦。係夏特啊！我要停止發脾氣，人哋盡全力幫手，咁我都要。夏特，我哋需要你啊！求下你幫下我哋啊！計劃進行得好順利，都冇晒點樣救佢哋啦，加上都冇乜時間救佢哋。一定有㗎，喺呢個地球上邊，日日都有好多無謂嘅紛爭，個個淨係顧自己，好少照顧其他人，更加唔會顧及其他人嘅感受。但係佢哋繼續咁努力生存，我相信人類靠努力會揾到真正嘅幸福㗎。佢哋永遠都會有個原因開心，救佢哋係好事嚟㗎。求下你啊，夏特，請你唔好搶走大家嘅未來啦，俾個機會佢哋開心。求下你啊，夏特，為咗我，瑪利亞，為咗所有人喺嗰個星球裏面，俾個機會佢哋開心，俾佢哋生存，俾佢哋個夢想成真。夏特，我知道你實做到㗎。Adios， 音速小子夏特。原來瑪利亞嘅夢想係呢啲，我要令佢夢想成真。瑪利亞會想要我咁做，我要走先啊！我要令瑪利亞同你嘅夢想成真。乜嘢嚟㗎？咁熟口面嘅？佢哋一定用緊佢哋用卡洛斯同寶石啲理論嘛？你哋所有嘅無恥嘅人類，拎走晒我啲摯愛，會感覺到我個失去。佢出緊嚟就打卡洛斯。你哋所有嘅無恥嘅人，拎走晒我啲摯愛，會感覺到我個失去絕望。呢個會唔會係究極生命體原創版啊？呢個留返俾我教啊！你想做乜嘢啊，夏特？我會解決到佢，你哋繼續揾啲卡拉斯嘅寶石啊！